係咁，多位同學好啊！唔係因為我未病好啊，咁所以就應該淨係會 keep 住咳嘅。但係同埋好耐冇用過 Zoom，所以咧有好多嘢咧未必適應啦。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咧再重溫翻咧我哋嗰個選修一，OK？選修一咧嗰個嘅壟斷者啊，唔係，sorry，嗰個嘅壟斷定價咧係點樣做嘅？OK？好啦，嗱，首先咧，我哋咧。就畫翻個簡單嘅表出嚟先啦，OK？咁啊，佢嗰個嘅x 軸線都係 Q 啦，都係 Q 啦。咁啊，而嗰個嘅y 軸線就係 P 啦，OK？好啦，咁咧基本上咧，佢嗰條咧需求曲線咧係俾咗你噶啦。咁啊，佢嗰個咧 D 就等於 AR 啦。好啦，咁第一步咧，同大家講過嘅就係咧，你起碼攞咗第一分先。咁第一分咧就係咧，你喺 X 軸線零同埋咧 D 掂到呢個位大約嘅中間位咧，mark 個符號，跟住咧再由咧 Y 軸線 D 嗰個起點拉一條線落呢個符號嗰度，OK？咁啊，記住直線啦。咁呢個咧就係 MR，OK？邊際收入，咁呢個值一分噶啦。咁所以咧步咧就係我哋咧就要畫條咧 MC 線啦。咁 MC 線咧基本上咧你中意用 Nike tick 又得，或者咧一般好似公認曲線咁樣向上整都得，冇咩所謂嘅。總言之咧就係咧由左至右向上傾斜嘅部分咧要同個 MR 咧係有一個相交點嘅，係啦，唔好攞前面兜嗰部分，攞後面 tick 嗰部分。咁呢個咧就係 MC，咁我再提一提你，其實咧佢都係等於咧公認曲線嘅。咁呢一點係好重要。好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要睇兩件事啦。第一就係咧，我哋自己私人嘅得唔得？OK，私人嘅產量，私人嘅產量咧，就係咧遵從翻 MR 等於 MC 咧呢一個嘅規格嘅。咁所以咧喺呢個圖嚟講咧，個相交點就喺呢度啦。OK，喺呢度啦。咁我哋就喺呢度咧拉條虛線落嚟，咁我哋就會得到咧我哋自己嗰個嘅產量。咁然後咧，再將呢個相交點咧拉上去，直接掂到條 D 線，跟住咧打橫 cut 過去，咁我哋就會咧對到咧呢個產量之下咧相應嘅 P 啦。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嘅 P 一同 Q 一咧，就係我根據 MR 等於 MC 嘅利潤極大化嘅考慮之下嗰個嘅個人產量，得唔得？我唔理呢個社會嘅，我淨係你個人嘅啫，得唔得？好啦，咁但係咁對呢個社會嚟講係點咧？咁呢個社會嚟講咧，留意啦。如果呢個社會嚟講咧，之前咧學呢個效率個課咧，其實講咗噶啦。對社會嚟講咧，一般嘅相交點咧就係最好噶啦。咁所以咧，D 同 S 個相交點咧就係對社會嚟講最好嘅，亦都即係話咧，而家咧我綠色圈住呢個位，咁所以我哋照做翻基本嘢咯。咁啊，綠色圈住呢個位係最好嘅。咁然後咧，但係咧。我咧個產量去到 Q 一啫喎，咁呢幅圖見到啦，Q 一其實去唔到咧中間嗰個 D 同 S 個相交點嘅產量嘅，所以變相咧喺呢度嚟講，呢個嘅三角形咧就會係一個正損失啦。OK，咁樣咧就係一般嗰個嘅基本畫法。好啦，咁然後我應該點做咧？我應該點樣轉個新嘅黑板咧？然後
嗯，呢個，嗯，係，嗯，好，唔緊要。好，咁然後咧，嗱，我去睇第二頁啦。然後咧，有第二同第三款嘅變種嘅，咁分別就係咧，簡單嚟講就係個 MC 線咧，分別會係一條垂直嘅，算係打平嘅橫線，OK，同埋咧，佢好可能咧係一條咧同呢個 X 軸線咧係完全平行嘅 MC 等於零嘅一條線。好啦，咁你要知咧兩者有分別嘅。如果就一條橫線咧，簡單嚟講咧，MC 咧係有數字嘅，佢係一個常數。得唔得？係一個常數。咁如果係等於零咧，咁即係話咧，我係唔需要額外成本咧，去提供俾多一位嘅人咧去使用嘅，得唔得？唔需要額外成本。咁但係咧，如果咧每一個提供額外嘅人嘅成本係一樣嘅咧，咁咧就 MC 係一條橫線啦，得唔得？好啦，咁基本上我哋做嘅嘢咧，其實都一樣。咁我再講一次啦，喺個零同埋 D 掂到X 軸線最中大嘅中間位咧，mark 個符號，然後咧由 Y 軸線嗰個 D 起點咧拉條垂直線落嚟，咁呢條咧就係叫做 MR 線啦。OK，咁我哋就揾相交點嘅啫。咁所以喺呢度嚟講咧，如果 MC 係嗰個常數嘅話咧，我見到個相交點就喺呢度啦，係咪？咁對應到嘅就係個產量喺呢度啦，然後咧個價格就喺呢度啦。你見到就係淺藍色線嘅。好啦，咁如果 MC 係等於零嘅話咧，咁你就會見到啦，MR 同 MC 嘅相交點就喺呢度啦，咁個產量就喺呢度啦。咁然後咧，我哋照拉翻上去，咁個 P 咧大約對應喺呢度啦，得唔得？咁然後咧，佢哋就會咧形成咗兩個唔同嘅正選室。咁如果我哋係MC 係常數嘅淺藍色嘅部分嘅，咁同樣啦，我哋咧 D 同 S 個相交點，咁 D 同 S 個相交點咧就係而家藍色線我正方框框住嗰個位。係啦，呢個相交點，呢個係最好嘅。咁但係我哋實際上咧就係藍色 Q，咁所以我哋之間個落差位咧就係正選室，所以呢個咧藍色嘅直角三角形嘅部分咧，OK 就係 MC 係常數之下嘅正選室。好啦，咁如果 MC 等於零嘅時候咧，同樣啦，D 同 S 嘅相交點係最好嘅，而 MC 係等於 S，咁所以咧佢個相交點喺呢度。咁啊我而家用緊啡色嘅正方框住個位。好啦，嗰個係對社會最好嘅，但係咧我整咧係整個啡色 Q 一嘅位啫，咁之間相差嘅部分咪就正損失咯。所以而家我畫出嚟嘅油咗嘅呢一個啡色嘅直角三角形，就係 MP 等於零之下咧嗰個嘅正損失啦，得唔得？得唔得？咁呢個咧就係基本嘅圖形二同基本嘅圖形三。好啦，咁跟住咧我再講咧少少嘅重要嘢。咁如果佢再玩得刁鑽啲，佢唔係就咁叫你畫 MC，佢個 MC 有轉變咁點啊？咁樣咁 MC 有轉變咧，其實咧唔使太擔心，我係照做嘅啫。記住嗰個原則，原則係咩啊？D 同 S 係最好嘅，OK。然後咧，我自己個產量咧同最好之間咧一定有落差，咁我就係正損失，得唔得？好啦，咁而家我畫咗 AL 同 ML 啦。好，咁假設原先佢嘅 MC 係咁樣嘅，OK，原先 MC 係咁樣嘅，我寫 MC 一啦，OK，咁所以咧我會係呢度就係我最大化嘅產量啦，咁就相應個價格就喺呢度啦，OK，咁正損失就係隔離嗰個嘅三名位啦，咁都冇乜問題啦。好啦，咁如果 MC 有改變咧，咁會點咧？大家用綠色嘅部分。如果有啲咩令個成本上升咗嘅，OK，咁你住向上走就係
就係金額高啲啊嘛。咁我而家成本高啲，咁咪即係金額高啲啦。所以綠色嘅部分咧就向上走嘅，得唔得？貴咗，貴咗，成本上升嘅，得唔得？成本上升。好啦，咁然後要做啲咩咧？我做嘅嘢一模一樣嘅，咩叫一模一樣啊？第一，揾翻 MR 等於 MC 嘅位先，綠色圈住嘅部分。咁所以呢度拉落嚟咧，有個產量，拉上去打橫，有個價格，得唔得？然後新嘅 S 同 D 嘅相交點就係最好嘅，即係而家綠色框住嘅部分。咁所以綠色正方框同我而家綠色 Q 之間嗰個新嘅三角形仔，咪就係新嘅正算式咯。咁如果佢要你畫新嘅正算式，咁你就畫呢個新嘅三角形仔啦。咁但係如果要你畫個轉變嘅時候，咁你咪照 mark 翻啫嘛。你照 mark 翻啫嘛。哦，邊部分係多咗出嚟嘅，你咪 mark 翻多咗出嚟咯。邊部分係少咗嘅，咁你咪減翻少咗咯，得唔得？咁呢個就係增加個 MC 嘅情況。好啦，咁如果減少咧？減少咧？好啦，咁我即係今日向下走啦。OK，咁我而家就用啡紅色嘅去顯示啦。嗱，同樣嘅，揾咗 M 等於 MC 先，所以而家啡色圈呢一部分就係啦，跟住拉落去，呢就係嗰個嘅利潤極大快產啦。跟住拉上去掂到 D 線打橫走，咁呢個就係相應嘅價格。好啦，咁然後 D 同 S 嘅相交點，而家我紅色框住嘅部分就係最靚嘅地方，D 同 S 嘅相交點。咁但係咧。啡色 Q1 咧就係我嘅生產位喎，咁所以見唔見到之間有個落差？同樣啦，你都見到咧有一個新嘅三角形仔出現，咁同舊嘅三角形比較都係啦，佢會有多咗一部分，有少咗一部分，咁到其時咧你自己咧去標示翻出嚟，咁但係咧如果你 MC 嗰個改變嘅話咧，其實就係咁畫嘅啫。得唔得？其實係咁話嘅啫。如果 MC 係常數或者 MC 係零，而佢有變化嘅話咧，咁其實 MC 俾一條橫線嘅啫，咁都係不斷向上走、向下走咁解嘅啫。咁你會衍生咗唔同嘅直角三角形嘅，係啦，咁都係啦。邊啲部分多咗嘅，咪標示多咗咯；邊部分唔見咗嘅，咪話唔見咗咯。照做就得㗎啦，OK？照做就得㗎啦。好啦，咁最後要再提醒你哋嘅，嗯嗯，佢要提醒你哋嘅。咁如果而家個情況，唔係 S 喐，係 D 喐，咁點算啊？OK，咁 D 喐嘅話咧，咁我哋照做翻個 D 喐嘅情況咯。譬如舉個例，而家畫咗 D 啦，亦都畫咗 MR 啦，跟住咧綠色係條 MC 線啦。OK，咁我哋見到啦，S 同 D 嘅相交點啦，同埋 MC 同 MR 嘅相交點啦，咁呢個唔畫住啦。咁我呢個就示範，如果 D 增加咗咁點算咧？嗱，首先如果 D 增加咗咧。咁當然啦，個 D 咧係平衡咁樣走啦，係咪啊？OK，平衡咁樣走啦，咁呢個就係 D。咦？點解咁嘅？好，睇先有冇得 undo 先。OK，我再嚟多次啊。好，好，咁如果譬如 D 增加嘅時候，咁我向呢邊走啦，係咪？跟住就係 D 二啦，D 二啦，咁個箭嘴就向上升啦，係咪？咁呢就係 D 一啦。好啦，要提一提你哋，當個 D 向上走嘅時候咧。個 MR 咧係有變化嘅，得唔得？個 MR 係有變化嘅，點解啊？記唔記得我哋講過個做法係乜嘢啊？我哋畫個中間點啊嘛，中間點，然後咧由嗰個 D 嘅起點線拉落去啊嘛。咁所以當你 D 增加咗嘅時候咧，其實你嗰個中間點係咪都移開咗啦？係咪都向右邊走啦？而最重要咧，佢起點嗰條線咧，亦都唔同咗喎，得唔得？所以咧留意啦，如果你 D 增加咗嘅時候咧，除咗嗰條 D 小喐之外咧，咁相應嘅 MR 咧亦都會轉咗位嘅，咁咪轉咗位嘅，包括下面中間點會向右移咗，同埋咧佢上面個起點咧，因為個 D 線喐咗嘛，咁所以佢 D 個起點亦都會唔同咗嘅，所以你畫咗另一條唔同嘅 MR 線出嚟嘅，咁你就唔好跟翻舊嗰一條啦，咁你用新嘅 MR 線同佢個 MC 線去畫翻一個新嘅 MR 等於 MC 嘅位，同埋一個新嘅
D 同 S 嘅相交點咯，得唔得？其實都係照做嘅啫。咁所以咧呢一個嘅壟斷者定價咧就大約講到嚟呢度啦。好啦，咁我再提埋另外兩 part，價格分歧再講一次，相同價格、相同貨品、相同成本，但係賣俾sorry，再講一次，抹咗重新嚟講，價格分歧，相同貨品、相同成本，以唔同價格賣俾唔同嘅人，而啲人咧嗰個嘅市場係能夠分隔開嘅。我哋可以用一啲嘢嚟辨別佢哋係唔同嘅身份，所以我哋可以分解到唔同嘅市場。例如有冇會員證啦，例如佢哋嘅身份係咪能夠被辨識㗎啦，例如佢哋會唔會係唔同嘅時間段出現啦，等等呢啲咧，我哋都可以咧要嚟分隔到嗰個嘅市場嘅，即係分隔到個身份啦。簡單嚟講，咁如果另外要留意啦，有啲嘢繁忙時段個成本係會上升嘅。所以咧要留意下係咪真係相同成本呢樣嘢，OK？咁仲有三樣嘢嘅，第一個價格分歧就係每個人唔同收費，第二級嘅價格分歧係按量收費，得唔得？你越高用量，我越平翻俾你。咁我點樣分隔市場啊？咁嚟幫襯我嘅時候，你嚟話俾我聽啊，我要多，我要少，咁我咪分隔到咯，得唔得？咁第三級咧就按唔同嘅需求彈性去做一個嘅分類嘅，OK，即係簡單嚟講都係一種唔同嘅身份作唔同嘅分類啦，OK，係啦，咁所以咧，呢三樣要記得啦。好啦，然後嗰個反競爭法，咁反競爭法咧，你未溫得晒嘅唔緊要，溫啲大路嘅嘢，同埋最重要嘅就係你要記得佢而家咧會加咗呢一級，第一個定係第一條定係第二條嘅嗰個守則，記住有點樣咁樣分別咧？一條咧就係講緊如果我同人合傾好去做任何嘅嘢，去剝削其他嘅競爭者嘅，咁呢個就係第一。咁第二咧就係咧，我純粹靠我自己咧去大蝦細嘅，咁呢個就係第二。OK，而點樣去寫出佢係一個嘅反競爭法，就係講緊佢點樣反競爭。咁反競爭咧，不外乎都係你閪減少咗對手生存空間啦，對手個定價機會啦，啊。又或者你霸咗某一啲嘅特定嘅生產要素唔俾人啦，OK 係啦，最之人哋唔可以咧喺一個公平嘅角度咧去同你齋鬥個貨品嘅質素同埋價格嘅，你使好多唔同方面嘅橫手咧，去令佢冇得同你去參與競爭嘅，咁呢啲咧就係違反咗咧反競爭法啦。咁大約講到嚟呢度，咁大家努力啦，如果有咩唔明咧就再 WhatsApp 問我啦。